隊長啊，唔好咁講，咁啊 Iron Man 都係啦，咁其實 Iron Man 同過呢個美國隊長㗎嘛，話時話。 No, you are my brothers。OK，咁啊其實咧唔單止我哋今日美國隊長啦，同埋 Iron Man 咧，我哋仲有6位我哋嘅女士們靚女咧都喺度㗎喎。真係要俾啲掌聲你，多謝喬寶寶美國隊長帶領全宇宙嘅女英雄過晒嚟。寶寶啊，係可唔可以俾啲時間我介紹今日6位靚女？因為你特登過嚟，可以嗎？可以。好嘅，佢哋我哋逐個咁樣上嚟好嘛？絕對好，俾啲音樂我唔該。當然啦，寶寶。好啦，我哋介紹今日全宇宙其中一位仰慕咗你好耐嘅閃電女俠 Sabrina。閃電女俠 Sabrina， 大家俾熱烈掌聲。佢身高6尺唔夠，係體重係唔超過100磅，3米大家估下，係啦。好，跟住落嚟，我哋第2位係邊個 Iron Man？ 第2位梗係又係仰慕咗你好耐，正義聯盟嘅蝙蝠女俠 Josie。蝙蝠女俠又係6尺唔夠，係身材頂呱呱。蝙蝠女俠點稱呼啊？姊妹都係 Josie， 大家俾掌聲 Josie 好嘛？絕對可以。好啦，跟住我哋第3位嘅女主角又係特登為咗美國隊長喬寶寶過嚟嘅神奇女俠 Mimi。係，有請 Mimi。好閃喎 Mimi 今日你。係啦，大家唔好誤會係豬 Mimi 係 Mimi 啫。另外一位特登介紹阿寶寶隊長識嘅就係我哋嘅超女 Katrina。Katrina 咪 Katrina。哇！隊長真係隊長，不同凡響啊！介紹埋你個好朋友蝙蝠俠嘅熒幕情侶蝙蝠女 Jenny。哇！啲掌聲咁孤寒㗎，係啦，嗱，專家講啊，大力啲拍手掌包大家有福享啊！咁啊嚟緊後年咧，大家應該活潑啲嘅，所以咧應該再多啲嘅掌聲。跟住我哋最後一位係邊個？壓着女主角特登為咗喬寶寶而設計㗎，我嘅熒幕情侶 Angel Viviana。Iron Girl， Iron Man，Iron Girl 喎，即係你女朋友啦，係咪？絕對唔係。OK， 美國隊長請你喺中間同咁多位女主角影幅相可以嗎？好啊，嚟啦，我哋 Iron Man 一齊啦，好嘛？好啦，大家我哋一齊擺個靚嘅 pose。OK， 好。哦，呢度啊！係啦，大家啲 pose 可以再 sexy 啲㗎啦嘛嚇。你個 chop pose 唔該。呢邊。好 ，thank you 晒我哋咁多位靚女啊！其實今日唔止咁少嘢㗎，隊長大佬，我想請你過去司儀個位先。我哋今日有場特別嘅 catwalk 安排俾我哋嘅美國隊長喬寶寶嘅，好唔好啊 ？OK。俾啲掌聲，我哋嘅美國隊長。即係首先 catwalk 就係由我開始係嘛？當然啦，我哋有請我哋全宇宙最強嘅英雄美國隊長喬寶寶先生。係啦。大家好，我就係美國隊長喬寶寶。我今年比舊年大1歲，我身高係6尺正，而我體重200磅唔夠㗎，仲有1-2磅就接近200磅。咁啊，我嘅嗜好就係開心、貪玩，同埋俾歡樂咁多位親朋戚友，大大細細樂悠悠，老老嫩嫩笑笑口。今日我哋復仇者聯盟，我哋唔單止帶咗 Iron Man， 我哋亦都帶咗6位靚女同大家見下面，大家俾啲掌聲，我哋6位靚女 Iron Man。多謝美國隊長，真係英雄真係英雄，大佬真係大佬，冇嘢講啦！我哋有請我哋今日頭號女主角神奇女俠 Mimi。不如咁啊嗱，
嗱，佢哋一路行嘅時候咧，一路去介紹佢哋自己，又或者中意啲乜嘢啊，諸如此類。咁啊，可能咧，我哋嗱呢度咁多單位咧，即係有機會可以揾翻我哋其中一位女士，甚至乎啱咧，或者我同你一齊做代言產品㗎噃。其實我諗住我哋成班一齊嘅喎，咁多位老細好唔好啊？好嘛？好啦，咁啊一個一個咁樣好嘛？嗱，自我介紹，跟住你嘅強項係乜嘢啊？一次過我哋講晒啦，或者我哋用 Q&A 嘅問題咧，佢哋一路行，我哋一路問好嘛？絕對冇問題。好啊，咁啊交個咪俾邊個先啊？咪俾美國當然神奇女俠啦。好啦，神奇啦，大家啲掌聲神奇女俠。OK， 多謝。Mimi， 我哋出去前面同啲觀眾 say 個 hi， 我再同你問問題可以嗎 ？OK， 自我介紹一下嚟，你嘅真名同埋你嘅女英雄角色可以嗎？大家好，我叫 Mimi， 我今日呢身打扮咧係一個 Wonder Woman， 係神奇女俠。我哋睇到好明顯。係。OK。嗱，神奇女俠啊，即係我都睇好多神奇女俠㗎。咁啊，佢某啲位置咧就比較咧就係澎湃啲嘅。咁啊，如果大家譬如缺乏母愛啊，咁應該點啊？哦，係啦，翻屋企就揾媽媽啦。OK， 咁啊即係其實你個擇偶條件係乜嘢咧？好男仔啊！好男仔就唔係男人，一定係男仔。嗱，男仔嘅定義咧，即係未結婚嘅，男人係結咗婚嘅。如果咁多位男士們，如果你係單身，可以不妨咧，就係同阿 Mimi 咧可以切磋下。係，跟住你想做一位成功人士係咪？係。係，咁啊，你嘅工種係乜嘢咧？又？我想將來做一個 translator，OK， 即係可以將廣東話變成印度話，印度話變成普通話，再普通話變翻去廣東話。我而家讀緊個科咧係做法庭嘅翻譯員。哦，做法庭翻譯員嘅，咦，即係唔可以猥褻侵犯喎。如果大家譬如即係見到阿 Mimi 咁靚女，猥褻侵犯，大家知唔知係乜嘢？猥褻侵犯即係非禮罪，最高可被判監10年嘅。如果被告人帶有不良意圖撫摸事主，而事主不同意嘅話，就構成非禮罪。所以作為男士們要小心，唔好見到啲靚女手多摸一摸，你可能會構成非禮罪。所以男士們千祈唔好用手，用膊頭就得啦。好啦，唔該晒，哎呀又甩爭啦。OK， 好啦，咁啊我哋介紹完，跟住 Iron Man 我哋介紹邊位？今日有多謝阿寶寶即場示範，真係黃牌司真係黃牌司，我大佬真係大佬，冇嘢講啦。我第二位女主角，我想介紹我哋排名不分先後嘅蝙蝠女俠 Josie。要 Josie 啊，今日打扮就係蝙蝠女俠。哦，蝙蝠女俠啊，係咪因為你中意比較夜晚出動啊？即係朝頭早瞓覺見光咧，你就唔出現，係夜晚咧就會拯救啲有需要嘅人士咧。係啊，不過今日特別啲咯，喺呢個鐘數為咗你先出現。OK， 係劇情需要定係我哋嘅展館要你做蝙蝠女俠啊？阿波啊，喂！我嘅美國隊長 ，OK， 咁啊你嘅擇偶條件係乜嘢咧？好似你咁啊？好似我咁啊，係啦，咁啊蝙蝠女俠嘅擇偶條件就好似我咁，在座有冇南亞裔嘅朋友喺度啊？係冇㗎，咁啊即係蝙蝠女俠係屬於喬寶貝一個，多謝你。好啦，跟住落嚟 Iron Man 我哋介紹邊個？多謝阿寶寶咁精彩嘅演繹啊！第三位我哋想介紹都係特登介紹你識嘅喎，美國先做緊電視劇，特登為咗你而過咗嚟澳門啊！全亞洲獨家首播，我哋嘅超女俠 Katrina。Hello， 大家好，我係 Katrina， 我係 Superwoman。Superwoman 啊，係會拯救地球，會拯救人類喎。咁啊你諗住拯救啲乜嘢咧？拯救你啊！拯救我。OK， 點樣拯救我？你想呢？我人又老錢又冇老婆，走咗啦，契家婆又冇，飯唔多好，你點拯救我最好呢？咁就啱啦，我人
又老。你人後生又靚啊，咁啊又講又甜啦，咁又開心啦，咁又一個 super woman 啦。咁你嘅擇偶條件係乜嘢？係男人就得㗎啦。係男人就得㗎啦，係啦，大家唔好以為咧 super woman 咧係中意女人，其實佢係中意男人。多謝你 super woman。點睇啊，隊長？OK 啊！當然啦，而家淨去咗我哋女英雄銀河系裏邊嘅超級英雄一半啫喎。第4位我想介紹嘅排名不分先後，貓女郎 Jenny。Hello， 大家好，我係 Jenny， 我今日係貓女。OK， 貓女 OK， 咁樣點解叫貓女咧？因為我啲動作好似貓咁溫順。OK， 即係貓刮嘅嚇，貓刮咁嘈嘅，係咪啊？咁啊，點解你嘅頭箍冇個貓嘅，定係阿波冇俾你啊？因為我中意咁樣嘅。OK， 哇！頭髮好靚喎，咦！我哋有好多攤位係有洗頭水啦、護髮素啦，甚至乎有好多啲靚水，甚至乎啲護膚品喎。冇錯，我就係今日飲咗呢啲水，用咗呢啲護膚品同埋髮型用品，所以咁靚。OK， 飲咗啲咩水啊？飲咗啲能量水。能量水。冇錯。OK， 咁啊 OK， 即係嗰啲水咧擺落去咧就會有能量㗎。冇錯，飲完之後就好似我哋個個咁靚。係啦，咁大家千祈唔好嘥水，因為食水非常寶貴，千祈唔好浪費，用完記得刪掣，唔係俾貓女郎發起上嚟嗰陣你就弊。好，多謝晒貓女郎。好啦，跟住 Iron Man。係啦，有美國隊長喺度，蝙蝠俠都俾你搶晒啲女朋友啦。我哋再介紹埋我哋嘅閃電女俠 Sabina，都係特登為咗條寶寶而嚟嘅喎。OK。Sabrina，因為係閃電俠。OK， 閃電俠係你點解叫閃電俠咧？即係你電人係好得啊，定係好掂啊？我最叻係電人咯。OK， 最叻係電人啊。OK， 咁你電人咁叻，不如俾一個謎語你猜下啦。咁啊嗱，有一個咧係啦，咁有一個咧就係冇啦，都係冇啦。咁啊，全部都冇猜謎語，淨係俾阿閃電俠猜，好似對佢唔公平啦。不如問下你擇偶條件啦。最緊要有安全感啦。OK， 即係要帶袋嘅。OK 啊，即係帶埋袋出嚟咧，我哋環保袋啊嘛，係咪先？因為咧，我哋嘅展館有好多個 product 咧，就如果你叉下喺度一抽二掕咧，咁啊，我哋一定要帶晒啲環保，我哋即係個環保意識咧就非常之強嘅，係咪？冇錯。OK， 明白。好，唔該晒閃電女俠啊！寶寶啊，我哋係咪全宇宙最強嘅選美會啊？今次？咁大家話係咪啊？咁啊，俾啲掌聲我哋6位嘅靚女啦，同埋 Iron Man 啦。咁啊，係今日漏咗位參選佳麗，特登為咗個寶寶，特登趕宇宙飛船翻嚟㗎。係，當然係 Iron Girl Viviana。耶，係喎，仲有 Iron Girl 喎。係啊 ，Iron Girl 你好啊。大家好，咁我叫 Viviana 啦，咁我今日嘅角色係除咗 Iron Man 之外，咁就梗係唔少得 Iron Girl 啦。係啦，咁啊，我記得咁不如 Iron Girl 你講下你嘅擇偶條件係乜嘢？我嘅擇偶條件就一定要好似我咁正義啦，咁我 Iron Girl 嚟噶嘛，咁我嘅男朋友一定要俾我拯救地球啦，亦都俾我拯救下佢啦。OK， 即係咁點解叫 Iron Girl？係咪好中意燙衫咧？唔係啊，鋼鐵女俠啊嘛，好似我個人一樣咁堅強咁硬淨。OK， 我以為係燙衫添啊！我記得咧，我晏晝咧就係最中意燙衫。我成日咧 Iron Man 打嚟咧，我都同佢講：喂，你唔好打嚟啦。跟住我唔覺意燙緊衫嘅時候咧，就用個燙斗咧就會燙親我嘅耳仔。跟住佢嚟到，佢話：喂，你做咩唔聽我電話啊？跟住佢見到咧，我兩個耳仔黐晒膠布，跟住佢問我：咦，你點解會兩隻耳仔黐晒膠布嘅？我知點解喎？點解啊？因為 Iron Man 夠 hot 咯。哦，原來咁啊！哇，真係犀利啊！好，多謝晒 Girl。
好啦，我哋6位嘅靚女，我哋都介紹咗 Ironman。今日我哋嘅宇宙評判，如果今次個宇宙最強嘅女英姿選舉，你會俾幾多分數咁多位佳麗啊？唔使講啦，都係100分啦。唔可能，一定有一個高分啲嘅。高分啲嘅，咁啊挑戰無限分啦。咁啊其實6位都係，不如用掌聲嚟決定啦，好嘛？絕對可以。我哋第1號佳麗，我哋有請 Sabina 閃電女俠，同觀眾4個喊唔該。係啦，睇下掌聲邊個最強先。呢個都哇，都幾強喎，睇下後面閃到起碼70。好啦，第2號佳麗，我哋有請偏北女俠 Josie， 俾多啲掌聲唔該。都係同第1位一樣，正當碼頭係啊。好難抉擇嘅評判啫嘛。OK。好，我哋有請我哋嘅神奇女俠咪咪。哇！啲神奇女俠好似多咗啲喎。好似覺得。好啦。好，4號佳麗，我哋嘅超女 Super Girl Katrina。會唔會出下飛吻可能會搶多啲分數咧？同啲評判。哇！仲有個心心啦，唔該。OK。好啦，貓女少得個第5號佳麗 Jenny 貓女郎。話要包髮咁長，呢個形體 OK 喎，呢個絕對跳舞冠軍喎，可以。係咪？OK 啦，掌聲停咗㗎啦已經。觀眾掛住睇，唔記得拍相係嘛？好，我哋壓做女主角 Angel Viviana。呢個分數咪可以俾面阿隊長同俾面我？拍大力啲啊唔該！好，我哋有請第7號佳麗，特別重點嘅，今日知唔知道？我哋有請美國隊長喬寶寶，大家嘅掌聲係最高分啊！ Thank you。其實咧高分咧當然比我哋 World Health Industry Expo 咧係 WHIE 嘅。咁啊 OK 啦，我哋而家做完呢個 Fashion Show Catwalk 啦，咁不如我哋咁多位休息一陣，我哋轉頭再同大家見面玩遊戲送禮物好唔好啊？絕對好！我哋有請阿寶寶喺中間，我哋咁多嘅李容同你大合照好啊！ Take a breath and go for yours on my command. Now hit the dance floor. Gonna make you sweat till you bleed. As that open up, indeed, I paid the price to control the dice. I'm on the site.